Lawrence， 好多謝你今日上嚟同我哋分享你嘅公司嘅 transformation journey 啦。國泰航空大家都好認識㗎啦，可唔可以同我哋都簡單介紹下你個 role 同埋你公司咧？咁國泰作為一間香港嘅航空公司啦，咁我哋就有呢個客運嘅服務啦，有貨運嘅服務啦，咁我哋都飛緊超過200個航點啦，咁就包括世界各地，咁我哋都有超過240隻飛機，咁亦都係一個環宇一家嘅一個成員啦，咁我喺公司嘅 role 咧，主要就係負責國泰嘅 IT 啦，同埋數碼嘅轉型啦，嘅所謂 digital transformation。係啦。講開 transformation 啦，咁我哋翻去2016年，我哋已經開始合作啦。咁當時有啲咩 business driver，即係令到你呢個即係所謂嘅 transformation journey？咁當其時咧，我哋就有一啲喺 IT 上面有啲困難啦，咁就基本上好多 project 都 delay 啦，或者 overspend 啦，或者都個 quality 唔係咁好啦。咁甚至亦都好多時我哋嘅 website 就會 down 啦，咁好影響 customer experience。咁而另一方面，我哋亦都嗰個好多情況之下，令到我哋做唔到好多 innovation， 做得慢啊，同埋我哋都轉型唔切啊，即係出邊嘅世界變得好快，我哋成日都喺度要 catch up， 咁所以令到我哋喺好多方面都係好落後咯。當時我自己作為一個客戶都有少少咁嘅感覺。咁轉型其實唔容易喎，即係喺公司嘅層面啦，即係喺 organisation、喺 culture 方面有啲乜嘢幫到你去enable呢個 process？咁我諗喺個 technology 嗰邊嘅轉型咧，其實亦都好靠我哋好多同事。佢哋係喺個 technology 方面可以點樣吸收得到啦，同埋點樣係用得到啦、運用得到出嚟啦。咁而我哋喺 cloud 雲端嗰邊咧，亦都係做咗好多功夫落去，咁令到我哋可以掌握到個技術啦。咁但係另一方面咧，咁因為個世界轉得好快啦。科技都日新月異啦，咁所以我哋好多時我哋亦都需要啲同事咧喺做嘢方面咧，嗰個文化 culture 啊各方面要有一個轉變嘅。咁譬如話我哋係需要做嘢做得快啦，亦都所謂嘅 agile 啦，即係我哋點樣可以靈活咁樣去變化啦。咁亦都有啲時候亦都要 take 一啲 risk 啦。咁喺呢方面我哋喺個 culture 上面其實亦都要有相當嘅轉變，而可以配合得到而家個科技嗰個發展咯。呢個都好一個好 start-up mode 嘅形式啦。咁去翻你公司嘅層面啦，你哋當時你哋國泰都有個 transformation，即係同時間發生緊嘅。我所知你哋都有幾個 major 嘅 peer 都 roll out 咗嘅。係，咁其實我哋公司喺2017年有一個轉型啦，有一個轉變啦。咁裏邊我哋係好集中喺4個範疇嘅。咁第一個範疇就會係我哋所謂嘅即係 customer centric 啦，即係有啲類似好似AWS 係一個 customer obsession 嘅一個出發點，點樣係好留意、好 focus 喺個 customer 個 outcome 度，個結果係點樣咧？咁而另外一個地方就會係我哋嘅 operation 啦，我哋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嘅 operation 做得好啦？咁同埋我哋嘅 productivity 可以提高得到啦。咁而最尾嘅就係我哋要有一個好high performing team 啊，即係我哋一個團隊，我哋點樣可以合作係做得好好，好出色。咁而呢個亦都喺頭先我哋講個 culture 方面咧，亦都需要有一個唔同嘅轉型咯。去翻你自己嘅 organisation 啦，你個 organisation 都好大啦，都媲美一間 enterprise 咁大啦。你點樣去即係俾個大方向你個 team 啦，去 align 到公司呢個咁嘅？咁其實就咁大個 team 咧，要所有人一齊去轉變咧，其實好困難嘅。咁我哋亦都係 start from 一個細嘅 team 啦。咁我哋有幾個同事，佢哋好
好有 passion 去學一啲新嘢嘅。咁佢哋都係對創新啊，對一啲唔同嘅technology 咧，佢哋亦都係好花時間去鑽研嘅。咁我哋有一個細嘅 team，咁佢哋就用咗當其時好流行，一開始流行嘅 DevOps 嘅方法，就點樣用好多 cloud 嘅 technology，就去運用喺我哋個即係公司嘅各個範疇嗰度啦。咁而我哋係由一個好細嘅 team，就做好多唔同嘅proof of concept 啦。咁而令到嗰樣嘢咧就可以即係有一個起點啊。咁開始就可以有好多同事咧，就開始大家就學習啦。咁啊有好多 sharing 啦，有好多唔同嘅workshop 啦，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training 啦。咁令到越嚟越多同事可以了解得到呢個 cloud 嘅 technology 同埋一個 agile 嘅做嘢方法。咁慢慢我哋就可以將我哋一啲 team 咧就可以 reorganize 到佢哋就唔係淨係做 project 啦，開始係好 product focus、好 customer focus， 係一個 vertical team 咁去 manage 一個 product。咁我哋所謂我哋嘅 product vertical team 一個 PVT team 嘅 set up， 咁就可以好 focus 喺嗰個product 嘅 development。亦都同我哋嘅 business unit 係一個好好嘅合作。而呢個 team 咧係會由一個 business user 去做一個 product owner，去 drive 成個product 嘅 development、prioritization、use cases 嘅一啲incubation。咁而下邊係有好多同事係喺成個團隊裏邊合作。咁即係變咗係一個都係幾大嘅轉變嚟嘅。咁但係我諗個重點就係我哋由一個好細嘅團隊開始咯。咁慢慢令到多啲同事可以掌握得到，咁啊一路去到一個 tipping point，咁就成個 organisation 可以即係可以move forward 啦。原本係點樣咧？即係原本嗰個都即係傳統 IT operation 模式啊。傳統嘅 IT shop 咁咯，即係有好多 legacy 嘅infrastructure 啦、network 啦，同埋一啲 application 啦。咁係用緊一啲 waterfall 嘅做嘢方法，即係一個流水作業式嘅方法去做啦。咁我哋慢慢就將一啲比較接近一啲 customer 嘅 B2C 嘅一啲 B2B 嘅 application 開始轉型先咯。因為呢類 application 咧就佢需要嗰個 time to market 同埋嗰個 change 咧，即係嗰個 deployment 啊各方面咧都要好快嘅。咁所以就比較容易，亦都適合我哋行 DevOps， 係一個即係 CTCI 啊，一個 Blue Green deployment 啊。一個用 container 嘅方法去配合嗰個發展。咁呢個 team 我哋叫 COE 啦 ，Center of Excellence 嘅 team 啦 ，AWS 嘅 term 就佢就一個橫向嘅 organisation，就 support 住啲唔同嘅product team 咁樣嘅一個 approach 啦。係啊。佢嘅 scalability 係點樣？即係咁都 align 到 cloud 嘅方向。係啊，我諗呢個都係一個成功嘅地方嚟嘅。其實我哋一個 DevOps team 其實最初係得4個人嘅啫，而家都係得8個人嘅啫。咁由最初我哋係講緊係幾十個application， 到而家我哋有超過700個 microservices。其實個 team size 都係4個人去到8個人，所以個 scalability 係非常之高嘅。咁而亦都因為cloud個 technology 啦，亦都係響即係呢個 scalability 啊 reliability 呢邊好着重啦。咁所以我諗呢個呢一個嘅 return 係非常之好嘅。咁都好高興我哋都幫到手啦。我想問下 Overflow 而家即係過咗幾年嘅 transformation， 帶動到啲咩類型嘅 business result？嗱，咁我哋喺個 cost 嗰邊，我哋就慳咗大概50% 嘅 infrastructure cost 啦。咁因為喺 cloud 嘅 environment， 我哋好多時都係會係 charge by meter 咁啦，即係 pay as you go。
咁我哋有一啲 environment 其實好多時響long office hour 啊，又或者一啲 downtime 我哋係唔需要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即係熄咗佢。咁所以嗰個 infrastructure cost 其實就好 scalable 嘅。咁我哋 so far 我哋搬咗上去雲嘅 application， 我哋慳咗50% 嘅 infrastructure cost 啦。咁而個availability 亦都好 significant 咁 improve 咗嘅。咁而家我哋2019年我哋個 availability 係大概99.95% 啦。咁但係今年我哋 so far year to date 其實我哋一路都係100% 嘅。咁所以喺個 availability 同埋個 cost 嗰邊咧，呢兩方面嗰個benefit 個 return 都係好高嘅。咁而另一方面，我哋亦都用咗好多 DevOps 啊、DevSecOps 嘅 methodology 啦。咁喺個 deployment 方面咧，而家係快咗好多嘅。咁而家以前我哋可能講一個 change，可能講緊幾日到幾個禮拜。咁而家我哋講緊係我哋幾分鐘就會做完一個 deployment 啦。咁所以我哋真係可以好agile。好scalable 咁去一路 run 我哋啲 application，可以甚至我哋有啲 product team 佢哋係2個禮拜就會有一個 cycle，咁就可以improve 到我哋嘅 customer experience 啦，同埋可以 meet 到market 同埋 customer 嘅 demand 啦。咁去到你個 organisation 啦，咁呢個過程咧係即係真係一個好 startup mode 嘅 approach。咁一間傳統嘅 enterprise 咧都好多 process 定咗啦，可能有啲procurement process 啦，即係某程度同一個好 agile 嘅 innovation practice 有少少 contradiction 嘅。喺你嘅環境下邊，你點 manage 呢樣？呢個係真係一個 challenge 嚟嘅。咁喺IT 方面咧，其實我哋就真係做到好 agile 嘅而家。咁但係喺成間公司嚟講咧，就唔係每一個 area 都可以做到咁 agile 啦。咁譬如我哋講緊accounting 啦、procurement 啦，某啲情況之下係比較困難啲嘅。咁我哋就其實係需要溝通咯，同埋唔同嘅 stakeholder， 我哋係要大家響唔同嘅地方都係要有一啲好好嘅溝通，同埋要試咯。即係我哋點樣響而家個新嘅環境之下，我哋點樣可以將一啲譬如 low risk 啲嘅一啲比較低風險嘅地方咧，我哋可以嘗試下一啲 agile 嘅做法，咁而令到大家有個信心同埋有個 trust 咯。咁又可以由細做起咯。咁當然啦，有一啲比較我哋會覺得風險高啲嘅地方咧，咁可能都仲係比較用翻啲保守啲嘅穩陣啲嘅做法嘅。咁但係我諗呢個係一個過程啦。咁喺一個過程嘅中間，咁我哋大家點樣可以同唔同嘅 stakeholder 可以有一個合作，同埋令到大家都係有一個信心，可以越做越多咯。即係喺個agile 方面啦，喺一個innovation 方面都係需要有一個過程咯。我覺得。即係響公司嘅管理層都 support。係啊，因為其實個實際個環境咧，亦都唔容許我哋係用翻以前嘅方法去做嘢，因為無論響個market 啦，市場變化好快啦，即係 customer 嗰個 expectation 亦都係好高嘅而家。咁而嗰個 technology 又係轉變得好快嘅。咁所以喺呢啲情況之下咧，如果我哋仲係用一個做一個 project 係做幾年啊，或者使好多錢啊，咁其實當個 project 都未做完，其實就可能已經好多嘢都已經變晒啦。咁所以我諗呢個都係一個比較客觀嘅情況咧，我哋係需要慢慢係要向住一個咁樣完全唔會係好似一個 startup 咁樣做嘢嘅，咁但係就會向住一個比較 agile 啲嘅方法去做嘢咯。而家都2020年啦，有啲咩展望啊？嚟緊有啲咩新嘅 vision？我哋喺好多唔同嘅層面，我哋都做緊一啲 transformation 嘅。無論係喺customer 啦，我哋嘅 operation 啦，喺我哋嘅 innovation 啦，我哋同客嘅一啲engagement 啦，咁我哋都用緊啲唔同嘅model
同埋用緊唔同嘅 technology， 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可以迎合到而家啲 customer， 特別喺而家大家都講緊 digital transformation， 點樣可以用technology 或者係一啲 digital 嘅方法，令到佢哋嘅 customer experience 可以更加好咯。咁我諗呢方面其實係會越嚟越深化喺唔同嘅層面度咯。即係都係向住 customer obsession 嗰個方向去做咯。係啊。OK， 好。咁今日好多謝你時間啦，同我哋分享咗即係你哋過往幾年嘅 transformation journey， 作為一個好成功嘅例子啦，希望我哋可以俾到香港業界一個參考。多謝晒啦，多謝。